當荔枝遇着糖醋排骨，哇！呢個味，我已經想象不出用什麼語言來形容它了，太好吃了。我也覺得真的很好吃哦。真的好香。今年廣東嘅荔枝呢，真係多到食都食唔晒。上一個視頻呢，用荔枝嚟煲湯就知道好好飲噶啦。諗唔到呢，用佢嚟做呢個糖醋排骨都可以係咁好食嘅喎。今年呢係荔枝嘅豐收年，如果你屋企嘅荔枝啊，都好似我屋企咁食極都食唔晒嘅話呢，咁今日娟姐就用荔枝嚟分享一道非常好食嘅菜俾大家。俾兩條靚嘅排骨嚟，我呢隻啊，兩條嚇，要兩條。嗱，咁長，咁長啊？係。新鮮買返嚟嘅排骨先清洗下佢，加返啲麵粉或者生粉都得，再嚟少少水，咁樣揸拌一下呢，啲排骨就可以好乾淨㗎喇。再放入水龍頭嗰度清洗乾淨，之後呢，就係凍水落鑊，加入啲薑葱啦，同埋少少嘅米酒，煮滾咗之後呢，再將啲浮沫打撈乾淨。啲浮沫打撈得乾淨呢，啲排骨就唔需要再去另外清洗㗎喇。鑊中熱油，加入少許嘅冰糖，再用中細火慢慢炒。嗱，好似咁樣就炒出糖色嚟啦，跟住就倒入排骨，再快速咁樣翻炒均勻，跟住加入生抽，再嚟少少蠔油。嗱，呢味菜啊，好食嘅秘訣呢，就係加入3匙羹呢個生榨糖醋汁啦。嗱，呢個糖醋汁係新品嚟嘅，佢喺原有嘅基礎下做咗一個大嘅升級。哇！加咗啲生渣，真係特別香啊！呢個糖醋汁同普通嗰啲傳統嗰啲糖醋汁呢，佢係唔一樣嘅喎。因為咧呢個味道啊更加高級啊，佢加咗生渣，所以呢，聞起身都好開胃嗰種㗎。就算平時你用佢嚟點嗰啲薯條啊，都好好食㗎。重點啊，配料表真係非常之乾淨，睇得見嘅全部都係好天然嘅食材。嗱，好似糖醋排骨啊呢個菜呢，小朋友係最中意嘅。咁呢，你放入呢個糖醋汁呢，就真係可以好放心嗰種。加入咗糖醋汁之後呢，我哋再將佢翻炒均勻，跟住呢，就加入多啲嘅清水，冚個面，冚蓋，中火燜佢30分鐘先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可以嚟剝荔枝皮啦。嗱，依家娟姐教你點樣整出一個完整啲嘅荔枝肉出嚟。我哋盡量用尖嘴嘅剪刀喺荔枝嘅頭部呢剪開4個地方，再用剪刀夾住中間個核擰一擰就可以出嚟噶啦。嗱，咁樣就可以取出完整嘅果肉嚟啦。嗱，呢度時間到咗，呢個時候呢就可以加入荔枝啦。用鑊鏟撩均勻下先，跟住啊再吸翻個蓋，大概係燜多佢10分鐘左右啦。哇！呢個時候嘅荔枝汁啊已經完全滲透喺排骨嗰度。最後呢，再灑翻啲白芝麻上去，點綴一下。哇！呢個菜啊，我已經忍唔住流口水啦。用呢個菜嚟招呼親朋好友啊，哇！真係太有面子啦，保證個個都會誇你係大廚啊，真係超正超正。如果你的荔枝吃不完的，你就像我這樣做，一定要去試一下，非常好吃，酸酸甜甜的，然後還帶了荔枝的清香味。哇！那個味道簡直就是絕極品。